Hello，弟兄姊妹，我哋非洲之旅今集係第幾集啊？第3集啊！我哋咧就大家即係知道，逢係去非洲嘅人咧，都會有個期待就係咩啊？睇動物。你期待睇到嘅動物係點咧？有咩特別咧？去非洲大啊，近嘅可以睇到佢哋。啊，近啦，好 wild， 好 natural， 好 natural 係佢哋嘅最好可以摸啊佢哋。咁今次你哋講嘅呢4樣嘢有冇啊？有有，但係咪必然嘅咧？唔係唔係必然嘅唔喎係。我聽到有啲人咧話去非洲，佢哋去嗰啲咩 safari 咧，係睇唔係幾度嘅啫，仲要去好耐，係幾個鐘頭，係嘛？但係我哋又好 effective 喎。你覺唔覺得啊？好似神為我哋仲預咗一個好特別嘅天氣，係點啊？好涼啊嗰日，嗰日特別㗎。係啊係啊。其實本身我哋車嘅時候見到個天陰陰啦，好似有少少雨，我哋仲喺車嗰度祈禱，神啊俾我哋藍天白雲。但係去到咧先知原來呢個係睇動物最啱嘅天氣。如果太曬太熱，啲動物都去瞓覺啦，都唔會出嚟啦。咁但係我哋嗰日朦朦朧朧又有啲雲啊，又有少少雨，又涼浸浸，咁啲動物就好自在咁出嚟。係咯，咁就真係覺得神嘅旨意真係高過我哋嘅旨意，真係。係神特別為我哋做咁美好嘅天氣，咁適合睇動物嘅天氣。並且嗰個地方咧，佢又唔係 natural，都好 natural 嘅，你覺唔覺啊？係。咁但係我哋又坐晒喺架車度啊，又好 free 啊，冇嘢擋啊。唔係啲難咯，其實係，然之後係可以伸隻手出去嘅。係啊係啊，你哋覺得你哋最開心係睇到乜嘢動物啦？我最開心睇到斑馬，因為我好中意佢啲毛咧黑白咁樣間住嘅喎。係嘛？嗰個導遊小姐話，如果啲斑馬起晒啲毛咧，佢係白色嘅。佢係黑底嘅，咁我覺得哇，咁好得意，我都好似地氈咁，我覺得好想摸啊！係飲奶都得。同埋係啊，佢有個家庭咯，即係3隻嘅，咁啊爸爸媽媽同埋 BB 飲奶，我見到嗰幕哇，好特別啊！我覺得冇去過嗰啲動物園可以見到 BB 飲奶咯。同埋斑馬好似係非洲先至有嘅喎，其他地方冇。所以去非洲一定要睇斑，神俾我哋睇到。我最深刻就係 Buffalo 水牛。我一聽佢哋話睇水牛，其實我第一反應係下大嶼山都有啦。但係然之後佢哋話原來佢哋出嚟成班水牛出嚟，原來係一件唔容易嘅事，都唔係咁常見嘅一件事。咁我哋就連架車對出就係成班水牛喺度咯，跟住個 tour guide 去介紹嘅就話，原來水牛係一個好危險嘅動物嚟嘅，比獅子老虎更加危險嘅咁樣。然之後仲有一個特色就係佢哋係能夠咧 stand in the storm，係啦，喺個風雨當中係屹立不倒嘅。呢個係好深刻嘅一種動物咯。係啊，所以點解我哋會買咗一幅大水牛？亦都係呢個意思係咪啊？係啊，我最深刻係睇到真係咧，好近距離睇到隻獅子，仲要睇到佢好惡咁樣跑，真係未試過咁近距離咯。但係又好安全，真係睇到。真係隔住個網。係啊，但係聽到佢即係你唔會遇到佢會突然間咆哮㗎嘛。但係佢嗰刻咆哮咧，真係好洪亮嘅聲音，所以我真係哇好難忘咯呢一刻。係嘛？係啊，獅子。我就最期待就睇長頸鹿啦。係由細到大都最中意長頸鹿，所以就好想睇長頸鹿。咁去嘅時候其實嗰日咧本身個導遊都話太凍未必有，但係點知佢特登幫我哋揾到有長頸鹿，佢話山上嗰邊有長頸鹿，咁就我哋去到見到一家大細有爸爸媽媽同一個 BB， 咁我覺得好感動啊！我嗰日仲要特登着到長頸鹿，即係我女朋友送咗個長頸鹿紋嘅衫俾我，就着咗去睇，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咯。咁係，但係啲長頸鹿我覺得見到佢哋真係神造佢哋好靚、好優雅、好高大，但係即係嗰下嘅感覺會覺得好
即係我好微小，但係神竟然咁顧念我，都會覺得好感動嘅，即係覺得啊神做呢啲動物咁靚，但係神竟然覺得我先係甚好喎。咁所以我喺長頸鹿又好感動。咁都有睇企鵝，我冇諗過非洲原來有企鵝，有啲 African penguins 喎，嗰個眼隔離有啲粉紅色，咁佢哋又好得意。我嗰日又係特登襯嘅黑白色襯企鵝，睇長頸鹿就着長頸鹿衫，睇企鵝就着企鵝衫，係好得意啊！佢哋又係咯，傻傻地咁樣一個一個跟一個，係好開心啊！神嘅創造真係好美好。我哋仲見到班企鵝咧喺個水度咧上岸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其實佢哋啲動物我又覺得，其實佢哋見到我哋，其實佢哋都好習慣喎，好 OK 喎嚇。後來我哋仲有見到幾隻企鵝好似迷失咗咁樣，係啊！明明去嗰邊㗎，唔知點解佢走嚟好多人嘅呢個海邊，但係佢又照上啲石頭啊，咁其實就企喺人嘅中間，但係佢哋又唔驚喎。係，所以我成日覺得，即係今次去睇動物有一個好深刻嘅感覺，就係喺啲動物身上學識咩叫 effortless 咯，即係跟隨神嘅節奏，跟隨神嘅時間，做佢應該做嘅嘢，其實就可以好 effortless。係咩？我哋今次仲睇到貓頭鷹，係啊，摸佢啊，好軟熟㗎啲毛毛，原來係咯，係啊，好特別，真係好近佢哋。原來貓頭鷹咧，我哋初頭覺得貓頭鷹唔係夜晚嘅動物嚟嘅，咁但係後尾聽嗰個導賞嘅嗰位先生講咧，佢話咁啊唔係啊，如果日頭有嘢食，佢唔通走去瞓覺咩嚇？佢要肚餓嘅話，都要出嚟揾嘢食㗎，都好實際，係啊，好實際。咁我哋見到好多貓頭鷹，唔同嘅貓頭鷹，甚至見到禿鷹，係好多種類嘅鷹。係啊，原來禿鷹我初頭咧，我咧就覺得唔中意禿鷹，我覺得佢個樣好核突，條頸咧咪咁樣好似火雞咁，冇毛啊，好核突嘅。咁但係咧，聽完嗰個導賞先生講咧，佢話如果神冇做到禿鷹，我哋呢個世界就會有好多嘅病菌，好多好多嘅疾病。因為原來禿鷹咧，即係等於個魚缸裏邊咧，原來我哋都會養一啲叫做食垃圾嘅魚，佢就將啲病毒啊、啲菌啊、啲垃圾啊清除晒。原來禿鷹都有一個咁樣嘅功能，佢係將好多腐敗嘅嘢咧食晒落肚，唔知點解佢又冇事嘅，廚餘變肥料，天生係好多養分。廚餘係啊！但係佢話其實嗰啲禿鷹原來都瀕臨絕種係咯，因為啲人好可惡啊，係啊。其實聽到咧都係覺得好難過嚇。其實都係人咧嘅自私，人咧就要嫁禍俾啲禿鷹，其實係人做嘅唔好嘅事情，其實我哋人咧就卻係唔承認。我覺得喺動物嘅世界裏邊咧，即係其實如果能夠觀察佢哋更多啊，認識佢哋更多啊，其實我哋都會認識神更多，亦都會睇到我哋呢啲人咧，其實好多好多方面嘅不足。今次去盧旺達咧，嗰度睇咩㗎？大猩猩、大猩猩、gorillas。我就 personally 麻麻地嘅對猩猩，你哋咧？好中意，好中意猩猩，點解啊？好想攬住佢。點解咁吸引你啊？我覺得咧，大猩猩可能因為都係啲 artwork 啦，佢哋嘅眼神好温柔。即係雖然咁大隻，雖然好似好冇有力咁樣，但係望落去好似好即係好同人可以 connect 到咁。係啊，原來我哋身邊咪睇啲資料嘅，話98%嘅 DNA 咧，同人一樣，即係好接近。
但係我又因為唔知係咪佢黑掹掹啊咁樣咧，我又對佢又麻麻地喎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又即係睇到佢哋啲猩猩咧，又係被捕獵咧，甚至因為人咧就有啲嘅部落嘅嗰啲人，佢覺得食咗猩猩嘅肉咧，就會覺得係威武覺得自己係英雄，咁所以其實猩猩都係需要被保護嘅。係啊，係啊。我哋而家讀創世記啦，其實神叫我哋管理大地，即係諗翻我哋人係咪好慚愧啊？係。都係絕種中啊 ，gorilla 都係 gorilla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唔單止冇去管理啦，我哋冇去保護啦，我哋仲傷害佢哋，係真係求主憐憫。當我哋睇到呢啲咁可愛嘅動物，每一隻每一種都係神自己創造嘅，係同我哋一齊享受神嘅所做嘅水啦、空氣啦、陽光啦、草原啦，其實冇咗佢哋，呢個世界都係冇咗好多色彩嘅。我哋每一個去非洲都想去睇動物，其實睇咗動物，我哋好似有一種滿足感，係好似同天父更加 close，更加同大地去連結。今次去睇啲猩猩嘅資料，佢哋話猩猩有一個呢個叫咩啊？打佢哋嘅 chest，係啊，開心啦，同埋宣告佢哋呢個主權，佢哋嘅領域係會逼佢哋個胸嘅喎。咁如果佢逼咧，原來係喺1公里以外咧都會聽到嘅。嚟，我哋一齊嚟逼下啦！